並沒恨怨和詛咒，早知今晚難忘你願再逗留，若愛他不要內疚，不必等到白晝，明日也是茫然地說走。剎那這一切逐漸變舊，當初所愛的都不再有，痛過悲哭過，仍沒法可挽留，狂燒的火裏終於都放手，含着眼淚望向後，寧願這以後沒以後，可知道我不想哭，你偏慢慢走，無謂再度望背後，流淚也決絕地接受，你不需一走一回頭，何苦再度逗留，並沒恨怨和詛咒，早知今晚望你做咩啊？你同我科以前啲嘢，我已經知道晒。你知道乜嘢？邊個唔啱，邊個唔着都好啊！我已經決定咗同佢喺埋一齊，你唔好再逼佢。佢究竟同你講過啲乜嘢？爹哋啊，你應該心知肚明啊！我唔想再講啊！你仲識得叫我爹哋，就唔應該咁同我講嘢。就因為你係我爹哋，我一向都好尊敬你嘅。我估唔到你仲冇啲馬流卑鄙嘅嘢。你癲咗！我冇癲，我講嘅係事實。事實？哼，係，我係同佢上過床。點解你明知仲要擸個頭埋去啊？爹哋啊，點解你咁話佢啊？之前佢係咩來頭，我唔知。之後佢做咗你女朋友，我亦都唔知。我識佢嗰陣時，佢係個舞女，學咩人講清白啊？我係卑鄙啊！邊個男人唔逢場作興啊？你怪阿爸，怪我乜嘢啊？你唔可以同佢來往㗎，絕對唔可以㗎！我哋要。你咁做為乜嘢啊？佢有咩好啊？我勸你甩咗佢啦，爹哋，佢會累死你嘅。爹哋，我唔想同你拗落去。咁你打算點啊？我要同佢結婚。我絕對唔會俾佢做潘家嘅新抱嘅。爹哋啊，你做過嘅醜事，我唔會同媽咪講。但我同方事，你最好就唔好理，咁大家都好過啲。好啊，你去啦。如果你真係同埋佢一齊，以後就唔好叫我做爹哋。你哋兩個喺度嘈乜嘢啊？阿榮，有佢啦。好地地，你兩父子喺度嘈咩啫？冇嘢，頂兩句啫。冇嘢，你唔好呃我啦。個衰仔啊，話係同阿芳結婚，係舞女嚟噶嘛，點得咧？哎呀，咁點算啊？我周圍揾過晒，我知阿芳一定喺度嘅。我講咗俾你聽好多次，佢唔喺度啦，你翻去先啦。你呃我？乜都清咗晒，點解仲要避開我？對唔住，我真係幫你唔到啊！你同你家姐講，我唔會死心，我一定會揾到佢。
佢話一定要揾到你啊！我都唔明點解你哋互相折磨自己嘅。我而家仲可以點啫？要講嘅嘢已經講晒。佢真係中意你嘅，而你都係，做咩搞到大家都咁痛苦啫？阿晶，你唔同我，你同阿康 Sir 可以大大方方咁企出嚟，但係我就唔可以。我唔想連累佢，你明唔明啊？遲啲，遲啲佢會忘記咗我，再遲啲，或者搵到一個比我更好嘅女仔。遲啲你會屈死自己就真。蔡小姐，林會長，咩事啊？康 Sir 最近好嗎？佢幾好啊？佢揾到嘢做未啊？我冇問過佢啊。冇，泳隊咧想揾佢翻嚟，你知啦，揾個好教練唔容易噶嘛。我想你同佢講下。點解你唔直接同佢講呢？我同佢講過噶啦，不過佢始終都唔肯。既然佢都唔想教咯，我諗我唔可以改變到佢嘅主意嘅。咁係嘅。唔好意思啊，林會長。唔緊要啊，係咁啦。好。女放花好高啊！梗係啦，我細個嗰陣時啊，同啲細路仔戒妖嘅。乜嘢叫戒妖啊？戒妖咧，即係話黐啲玻璃粉落去條線度，然之後咧就夾斷咗人哋嘅紙鷂咁啊嘛。爹哋，我又想玩啊！好啊，嗱，小心啲吓，嗱，唔好跌到樹啊，係，小心啲唔好出嚟走吓。睇食啲水果。嘅。唔該。好耐未試過咁開心嘅。你知唔知你唔開心嗰陣時點啊？似老鼠狗。你唔介意人哋咁樣話你嘅咩？咁先至證明我吸引力啊嘛！你望咩？你諗緊咩？係咪要我坦白講？我覺得我冇用。唔係啊，我覺得你好叻啊！唔係叻唔叻嘅問題，我根本都冇為你做過啲乜嘢。點解你咁講？以前咧嗰啲粵語長片，嗰啲女人咪為嗰啲男人好含辛茹苦咁去捱嘅，但係我一啲都唔欣賞。點解唔可以轟轟烈烈咁一齊啫？你知你家姐？我家姐好偉大。人哋話愛情係盲目嘅，但係我覺得你家姐反而好理智。又係嘅，但我真係諗唔到佢同阿榮嘅結果係點，或者佢哋會好開心咧，又或者會好痛苦咧。你真係大個咗，識得點樣睇你家姐感情嘅事。如果擺喺以前咧，你一定會插手幫佢哋。你又話諸事八卦啦？唔係，我意思係話感情嘅事冇任何人可以幫得到嘅。咁我哋嘅感情係咪好風平浪靜啊？唔通你希望無風起浪？我阿姨嚟越行越遠啊！其實泳隊裏邊好多人都會掛住你。我覺得我應該多啲陪阿姨嚟啫。佢而家咪幾開心？梗係啦，有你啊嘛。星姐姐，我唔掂啦，快啲嚟幫手啦，星姐姐啊！嗱，你睇下，佢一有事咧就叫晶姐姐啦。我呢個爹哋冇晒地位噶。快啲啦，星姐姐！嚟啦！
呢個咪阿榮？邊個阿榮啊？我大家姐男朋友啊！唔好拉住我，我去揾阿芳。阿榮，我哋送你翻屋企啦。我唔翻，我去揾阿芳。咁點算啊？你知唔知佢屋企喺邊㗎？唔知啊。扶佢翻我屋企先。去揾阿芳。唔好意思啊，搞到你。傻啦，唔緊要。冇搞我去飲酒，俾酒我去飲酒。啲人飲醉酒咁俾人驚嘅。佢有心事啊嘛。佢啊，好似同我家姐一樣啊。阿芳，一樣咩？一樣咁黐咯，都唔知黐情與係黐線啊，搞成咁。佢哋兩個喺埋一齊，或者覺得開心啲咧。早晨，早晨，坐。得啦。我工人送咗個女翻學，所以我自己喐手咯。嚟，唔好客氣。唔該。試下。唔好意思，麻煩你添。唔緊要，大家朋友啊嘛。啊，蔡仁晶講咗你同佢家姐事俾我聽，所以我覺得好似同你好熟咁。係咧，有咩事我幫得你嘅？咁你點睇啊？你自己係點睇法啊？人人都話我同阿芳喺埋一齊，就好似死路一條。開頭我都以為係，咁而家咧？冇咗佢，好似死咗一樣。咁你仲喺樹等咩喎？而家問題唔喺我度，係阿芳，佢根本就唔肯見我。你認為阿芳真係想離開你？我唔知。阿芳咁樣做，完全都為咗你，佢唔想連累你啫。佢以前嘅嘢我唔介意嘅。阿芳信唔信咧？感情嘅嘢係要付出嘅，呢一點阿芳做到。你呢？香港地其實唔係咁大啫，阿芳去唔到邊度。我知，我唔知點同佢講好。你唔好怪我多事。我覺得身為一個男人，千祈唔好婆婆媽媽。決定咗點做就去做，唔好後悔。尤其是感情呢件事。阿少爺翻嚟啦，阿榮，阿榮，你尋晚成晚去咗邊啊？哎呀，你睇下你搞成咁嘅樣。媽咪，哼，自己攞嚟衰。我同你講嘢啊！做咩？爹哋同你講嘅嘢都嫌費事啊！我同佢做咩好講？阿榮，你點可以咁樣同爹哋講嘢㗎？爹哋都係想你好啫。媽咪啊，你唔明㗎啦。我唔明你就真阿榮，嗰個阿芳係武小姐嚟嘅，點配得起你啊？媽咪啊，子欣今朝打電話揾你啊！你要記住，佢而家都係你嘅未婚妻，你唔可以亂嚟。阿榮，你睇下靚唔靚啊？估唔到啲後
海風吹埋嚟咁舒服噶喎。你以前話呢啲地方老土嘅，只要你中意，我一樣都會咁中意嘅。我都知噶啦，我哋好多嘢都唔夾嘅。我啲脾氣又刁蠻又任性，又唔識體諒人。不過我會改噶啦。你係你，點解要改？唔係，只要同你喺埋一齊，我要做個好太太。啊，不如爹哋一出院，我即刻結婚啦，好唔好啊？我知道你係做嘅太太，但我唔係你嘅好丈夫。講咩啊？我唔明啊！對唔住。我試過忘記阿芳，一心一意咁去對你，但係唔得。我知你樣樣都就我，咁又何必？趁大家都痛苦。而家呢個唔係你嚟嘅，我唔想為咗責任兩個字，就痛苦成世。唔係嘅，你呃我啦！你話過以後都唔會再中意佢嘅。你話永遠同我喺埋一齊嘅喎，我知你一定同我講笑嘅。隻戒指咧，你攞翻出嚟啊！我講真嘅，我哋冇可能喺埋一齊，我唔可以忘記阿芳。冇啊！我求下你唔好離開我，只要你唔好離開我，你中我點，我咪都應承你啊！子欣啊，你聽我講啊，呢個世界唔係得我個男人啫，你唔值得為我咁做啊！咁你要應承同我結婚？子欣啊，我講一晚我對唔住，10晚都對唔住啊！你俾我自己選擇好唔好？你要同嗰個人喺埋一齊，我點都唔甘心噶啦！一次係咁，兩次係咁，你只係為自己着想，你有冇諗過我啊？子欣啊，你唔好咁啦！我信啊，7年嚟你根本就冇愛過我，你同我喺埋一齊，只不過係發長夢啫嘛。好，就當係一場夢。你可以，我唔可以。子欣啊，遲啲都會忘記晒噶啦。唔會㗎，唔會㗎。
阿芳唔喺度啊！同我俾阿芳。阿芳唔要你啲嘢嘅，你走啦！你想阿芳成世後悔嘅，你可以抌咗佢。嗱，我沖個涼先啊，你慢慢聽咯喎。阿芳，我唔知講啲咩好。求人哋原諒嘅方法有好多種，但係對你嚟講，我一啲辦法都冇。你有心避開我，我仲可以點啊？其實喺呢段日子裏邊，我哋兩個都咁痛苦，為乜咧？就係為咗人哋點睇我哋。既然我哋有緣，點解唔把握？以前嘅嘢唔好記住。我可以乜都唔理，同你喺埋一齊。咁你仲顧慮啲乜嘢？阿芳，我講嘅嘢就係咁多。面對現實，我哋注定要喺埋一齊。喂？係佢啊！喂？阿芳，我而家喺樓下，你落嚟啊！喂？我知你聽到嘅，我真係好想見你。
咦，幾好喎！靚唔靚啊？嗯，幾靚啦！仲有，過嚟睇。嗱，聽晒啦嘛，向海嘅。嗱，呢度咧又裝修好晒啦，不過咧就仲爭緊啲嘢，裝啲乜嘢啊？爭緊你同埋我咯。你決定晒㗎啦？哦，都裝修好晒啦，仲未決定？你唔怕你屋企人唔原諒你咩？呢一層我預咗㗎啦。你死得有大少爺都唔做啊？我有手有腳啊，話晒我都係醫生啦，我點會餓親老婆喎？阿芳，聽陣間我哋註冊咯。我唔想咁快結婚住啊！點解？你而家先至做醫生，我想你事有基礎至算咯。而且，如果我哋有緣分嘅，始終喺埋一齊嘅；如果係冇緣分嘅，有張婚姻註冊證書咪點啊？可以白頭到老咩？哦，咁你即係話驚我變心啫？我對我自己冇信心咋。阿芳啊，婚呢就遲早都要結㗎啦。不過咧，你認為要遲啲嘅，我都冇所謂㗎。你嬲啊？點敢嬲你喎？我攞塊地板啊，攞對鞋啊，都唔嬲你啦。你打得少啦！咁快打老公？唉，一個人老咗咧就冇用㗎啦，手腳都硬晒。係你子欣啊？點解你好似面青青咁啊？有咩事啊？啊？係咪啲工人冇煲湯你飲啊？唔係啊，我自己冇胃口啫嘛。唉，咦，阿芳，你嚟咗啊？唉，我都唔記得通知你，我今朝出院咯。有咩我可以幫到手㗎？冇啦，爹哋，我落去同你辦專業手續。嗯。蔡小姐，麻煩你送我爹哋翻去。你啱先病好，休息下。唉，病一病，好似老咗10幾年咁。子欣有冇同你講啲乜嘢啊？呢排見到佢，佢都好少出聲。我同阿榮呢揾到層樓，而家裝修緊㗎啦。遲啲我會搬入裏邊住。好對唔住。我早就估到有今日㗎啦。你同阿榮點樣，我都心中有數。我都好想勸你唔好勉強自己㗎啦。你想點做咪點做咯。不過我，唉，諗起阿子欣，手心又肉，手背又肉，你叫我點啊？我都唔知會搞成咁㗎。唉，姻緣嘅嘢真係好難講嘅。子欣同阿榮真係有緣無分，唉，都唔怪得邊個咯。咁你咧？你陪咗我咁耐，我都心滿意足㗎啦。間鋪天，我打算俾翻你打理嘅。唉，一樣還一樣，你一手搞開嘅，你咪繼續搞咯。
但係我點好意思再接受你恩惠喎？阿芳，你咪咁傻啦！我當你女一樣噶啦。企喺度，夠啦，爹哋，我唔想同你再嘈啊！阿榮，你唔好走啦，你走去邊啫？媽咪啊，做咩喎？我搬出去住啫嘛。你係咪同我女人住埋啊？係咩？係咪阿榮？係。咁點得㗎？點解唔得喎？遲啲我會同佢結婚。枉我養你咁大，你仲顧唔顧自己嘅前途㗎？前途係我自己㗎，我知點做啊！好，就算你唔顧自己嘅前途，你仲顧唔顧潘家咧？阿榮，我知你好中意阿芳，但係阿芳係一個母女嚟㗎。哼，我哋姓潘嘅，話晒都係有頭有面，點可以俾人知道佢個仔同母女夾埋一堆咧？我仲有面見人嘅，爹哋啊，乜你仲要面嘅咩？你太自私啦，乜都顧住自己。當初你同子英結婚，係為咗乜嘢？係為咗一盤生意啊！你有冇同我諗過㗎？阿榮，阿榮，你唔聽爹哋話，你都聽阿媽咪話。點解咁多好嘅女仔你唔揀，你偏偏要揀阿芳啊？媽咪啊，我只係想做我自己中意嘅事，唔通咁都唔得？阿榮，唔好追啦，由得佢喺出邊自生自滅啦。子欣，乜你仲未瞓啊？子欣啊，陳坑哥個仔聽晚就結婚啦，我聽朝就過澳門，不如同埋你一齊去啦，好嗎？子欣，你做乜嘢啊？你仲掛住阿榮啊？唉，喊都無謂咯。爹哋，我可唔可以冇咗阿榮㗎？你幫我叫個女人唔好纏住佢啊！唉，人哋都住埋一齊啦，仲有咩辦法呢？咪由得佢哋咯。唔得㗎，唔得㗎！子欣，你唔好咁硬頸啦。你要乜嘢，爹哋都可以俾你。但係愛情呢樣嘢，冇咗就冇辦法揾得翻㗎啦。做咩咁傻呢？爹哋，你話俾我聽，阿榮點解會變心㗎？我都唔知㗎。唉，子欣啊，嗱，聽日我去完澳門翻嚟，我就買2張機票，同你一齊過加拿大探你表姨啊，好唔好啊？我唔去啊！唉，你表姨都好想見你㗎。嗱，我哋過去加拿大住一排，玩下開心啲，到時就乜嘢都唔記得晒啦。啊？好唔好啊？
坐下。請我嚟啊！邊個嚟咗啊？係子欣啊！幾好啊，環境唔錯。子欣啊，你上嚟咩事啊？啊，係喎，我幾乎唔記得咗添。我想有啲嘢同阿榮傾下，唔知你批唔批准呢？做咩？驚我食咗佢啊？唔係啊，咁你記得今晚上嚟我屋企坐下啦喎。你講俾我聽究竟咩事啊？上到嚟咪知咯。記住啊，一定要嚟。都唔知搞咩鬼。你真係驚我會食咗你啊？不過你小心啲佢啊，我睇佢好似有啲唔妥咁嘅。冇嘢嘅。係啊，最好啦。今晚靚唔靚啊？你叫我嚟，究竟咩事啊？唔好問咁多啦，同我跳陣舞。同我跳啊！你記唔記得每年聖誕節你都同我跳呢隻舞㗎？但係上次嘅聖誕 party，你同第二個跳，今日我要你補翻。咁而家跳咗啦。如果冇事嘅，我走先。喂！你做咩咁驚我啫？我冇怪過你，點解我哋唔可以好嚟好去呢？對唔住。唔緊要，我都知百幾年嘅陳年舊酒，好熟，飲完先走。你冇事啊嘛？我冇嘢，飲啦。點解未咁怪嘅？唔係啊，你唔好忘記，我都係醫生嚟。你係咪想毒死我？係。你傻㗎！我得唔到你，邊個都唔可以得到你㗎！你傻㗎！
聽電話啊！邊個咁早打嚟啊？喂，子欣啊，咩事啊？你而家喺邊啊？你冇亂嚟啊！我即刻嚟。咩事啊？都唔知佢想點嘅。子欣，你上面做乜嘢啊？咁早嘈醒你哋，真係唔好意思喎。上面好危險㗎。喂，唔准行埋嚟啊！子欣啊！原來都係咁舒服嘅，我未試過。子欣啊，飲醉啦！嚟啊，我扶你落去啊！我企喺度啊，唔好行埋嚟啊！我仔，我都未試得咁清醒。咁你想點啊？我想點？我可俾第二個女人搶走你！我要。子欣啊，你咁做好傻㗎！我係傻啊，同埋叫你陪我一齊死，你又唔肯。子欣，小心啊！你知唔知啊？冇咗你，我寧願死。你明知係冇可能㗎，你唔值得咁做啊！條命係我嘅，我中意點就點。子欣啊，你諗清楚，你死咗，你爹哋點啊？爹哋，爹哋唔錫我，成日都我兩個。你做咩啊？小姐，我係嚟幫你㗎，你翻嚟先啦，有咩事慢慢講啊！冇人幫我㗎，你走啊，走！媽，我行埋嚟啊，我行埋嚟，我跳落去㗎。子欣啊，咁你點先至肯翻落嚟啊？我要同嗰個女人分手。唔得咧，我都知你唔肯㗎啦。我死你啦！唔好啊，唔好跳落去啊！最多我有翻嚟俾你啊！真嘅？真嘅，你落翻嚟先啦。啊！子欣，嚟啊，落嚟啊！唔係，你呃我嘅，你個個都呃我㗎。子欣，子欣唔好啊！我唔係呃你㗎，我俾翻明你啊！你翻落嚟啦！我唔聽，我唔聽啊！你個個呃我㗎，個個都衰人，走啊！走啊！子欣啊，你唔好啊，落嚟啦！我寧要我死俾你睇，我死俾你睇，你要死！子欣。並沒恨怨和詛咒，早知今晚難忘你願再逗留，若愛他不要內疚，不必等到白晝，明日也是茫然地說走。剎那這一切逐漸變舊，到錯
狂燒的火裏，終於都放手。含着眼淚望向後，寧願這以後沒以後。可知道我不想哭，你偏慢慢走，無謂再度望背後，流淚也決絕地接受。